こんにちは，又是媽媽です，歡迎大家嚟到我嘅頻道啊！咁我作為一個在家工作嘅全職媽咪咧，咁每日穿梭就係喺幼稚園啦，同埋超市。咁咧，而呢啲生活咧，亦都好容易就令到我好懶啊！咁就好容易放鬆自己啦，甚至乎有時可以用污穢嚟形容自己。咁但係我明明原本就係一個中意打扮自己嘅人嚟㗎嘛，而且打扮自己咧係一種令到我心情會變好嘅儀式感。而家日本咧就係處於呢一個最長寒波嘅期間啦，咁所以咧就超級凍啦，落雪真係落得好勁。其實我每日都要接送 Yosh 兄弟咧返幼稚園，咁每一日嘅出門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嘅。喺日本嘅新式生活，咁喺呢幾年嘅實戰經驗話俾我聽咧，冬天喺呢度着衫咧唔一定要着到圓咕碌。咁今條影片就想同大家分享喺雪過新式嘅冬天，我自己覺得最適合嘅穿搭方法。我會用我好中意嘅機能品牌 Banner Under 朝夏嘅服飾啦，咁就去 cos 翻我自己嘅私服。我因應翻我每日自己唔同嘅 schedule， 咁就去襯翻5套適合我當日行程嘅服飾。如果你都想揾一啲輕量、防風防水，但同時咧又可以日常穿搭啦，可以着得好型啦、簡約嘅衫，咁就一定要睇到最後啦。好啦，咁我哋開始。今日咧就係星期一，個體感溫度係-9度。喺咁溫度-9度真係會好凍，咁嗰陣咧就要去幫哥哥去遞交佢嚟緊就讀嗰個小學嘅入學通知書，咁之後咧就係我個 me time， 係啦，咁我要去上呢個瑜伽堂，咁但係因為小學嘅停車場咧就唔係對外開放嘅，咁所以去小學咧我要喺雪地嗰度步行去嘅，咁我今日穿搭嘅重點就係咁點樣喺對抗寒風嘅攻擊嘅同時咧，入到學校咧又可以顯得大方得體，但係入邊其實着住咗一套瑜伽衫。我而家着住呢一件咧係一件順面嘅長袖 T 恤。呢一款衫咧，我有3件。講呢件衫咧，可以講係我嘅個人最愛之一。而且我覺得每一位女士咧，衣櫃入邊咧都值得入手呢一款衫。衫着起嚟咧，會令人有一個激瘦嘅效果。着咗呢一款衫咧，視覺方面咧，好似即刻瘦咗3 kg 咁樣。呢一個咧係戶外機能嘅布料，個質地咧係好舒服啦，咁同埋咧着咗上去咧係好貼身啦，唔會有緊繃嘅感覺，但係同時咧又會覺得好舒服。咁同埋呢款衫嘅 design 咧，我覺得係好百搭啦。咁無論你係單着啦，又或者用嚟襯衫，咁你做運動日常穿搭又得，點襯都好好睇。身上面着住嘅呢一條咧係 Banner Under 嘅 Flex Skin 瑜伽同埋戶外嘅 legging。咁呢條褲嘅質地好舒服，同埋個彈力咧係超級好，佢又唔會着咗之後咧有好緊繃嘅感覺，好 just fit 咁樣包住啲肉咧，就唔會令到啲肉喺度掉下掉下咁樣。布料感覺咧好似薄過張紙咁樣。着咗呢條褲之後咧，將啲肉咧箍實啦，然之後仲可以將個線條收得好靚。咁今年 GU 嘅褲咧，咁無論係牛仔褲又好，又或者係呢啲褲咧，咁佢嘅 cutting 全部都好靚，我都好中意。咁今日呢一條咧就係 pull on pants。中間咧呢條褲中間有條線啦，令到成條褲睇落去咧就好挺身同埋好得體咯。外套咧就係呢一件 Banner Under 嘅 Loft 界高縫度長羽絨外套。雖然睇起嚟咧呢件衫咧好蓬啦，個蓬度好勁啦，咁但係其實佢成件衫係好輕同埋好暖。咁喺腰呢個位有個索繩咧，拉緊之後咧咁就可以變一個修身嘅款啦。視覺方面咧就有拉長嘅比例。咁佢布料嘅功能咧就係防風防水。個袖口位咧有呢一個半袖嘅設計，咁呢啲設計咧其實就喺冬天咧就好正啦，因為咧就可以防止啲風喺呢度咁樣捐入去咧，咁啊可以保暖咯。咁就行去學校大概就需要15分鐘左右啦。長羽絨外套又輕又保溫，長度咧係可以去到我嘅小腿啦，保護埋我嘅膝頭哥。即使我入邊咧只係着咗一件打底衫啦，咁同埋呢一件順面嘅長袖 T 恤咧，咁其實就已經好足夠噶啦。羽絨嘅拉鏈拉埋上嚟之後咧，連條頸都可以保護埋。如果當落雪嘅時候咧，就將呢頂帽戴埋，哇！簡直去北極都唔驚啊！佢呢個拉鏈咧係雙拉頭嚟嘅，咁拉開之後，咁當你坐低啊，都唔會驚話咁樣箍住咯。其實冬天呢度着衫咧，真係唔可以着啲太厚、太重嘅衫，因為着得耐咧，個人就會好攰啦。咁入到去室內咧，有暖氣嘅地方，你又要除衫。咁除咗之後，你又要拎住嘅時候，如果件衫太重咧，其實你拎得耐都會好攰。所以呢啲咁輕、咁保暖嘅羽絨咧，係必須要噶啦。咁今日咧，因為要喺雪地上面行啦，咁就要着翻呢一對 boot 啦。精密今日就佩戴個戒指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日本牌子嚟嘅，咁呢一個就係 Swarovski 嘅戒指啦，咁而呢一個咧都係一啲雜嘜牌子嚟嘅啫。袋方面咧，今日咧就攞住呢一個 Lee 嘅布袋啦，因為一陣又要去做瑜伽，咁啊有啲毛巾啊，咁啊另外我啲 click clack 嗰啲嘢，咁就大袋咧就最啱噶啦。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星期一嘅造型啦。咁星期二咧就係去朋友嘅新居入伙 party。咁而呢啲時間又唔可以着得太 casual 啦，但係又唔適合太 formal。
尤其着褲方面咧就比較罩忌啲，因為咧當你喺玄關度除咗對鞋之後咧，你條褲太長咧，當你一除咗對鞋之後咧，成個人嘅比例咧就即刻變矮咗啦，咁亦都有機會咧你成條褲咧就拖晒地。咁今日咧我就要嚟演繹下日本人最擅長嘅洋葱穿衣法。呢件咧就係同我星期一着嘅長袖純棉 T 恤咧係同一個款嚟嘅。咁而呢一件咧就係啡色啦。咁因為今年聽聞都會好流行啡色嘅，咁所以衣櫃入邊咧我一定要添置一件啦。Benda Under 嘅呢一款 Cozy Flex 純棉長袖 T 恤咧，真係超級中意，係 my favourite 啊，係大愛啊，簡直。咁我再襯呢一件咧短身嘅 cardigan， 咁佢嘅牌子就係 Oludodo。咁呢一個織法咧就係睇起嚟好似一個橫間咁樣。咁本身我自己嗰個身形嘅比例咧就唔係咁好，上身咧我就中意着一啲短身嘅衫啦，咁就可以幫我咧就將個身材嘅比例就可以拉得好啲，咁同埋腳咧睇起嚟就長啲。咁下身咧我就襯咗呢一條高腰嘅牛仔褲，咁我就好中意佢呢一個褲頭嗰個設計啦。咁啊呢度又打咗個褶啦，大髀呢個中間咧一路去到下邊咧，咁佢就有車咗一行線啦。腳咧睇起嚟就會好直，有嗰個視覺拉直嘅效果。條褲咧個褲長只係去到腳眼，咁所以咧入屋之後除咗鞋咧都唔會顯得好累贅咯。鞋咧我就襯翻 Benda Under 嘅中筒 boot， 件外套就係呢一個牌子 Y.HNN。咁今日嘅飾物就係 GU 嘅頸鏈。結婚戒指同埋 Swarovski 呢個都係 GU 戒指，耳環咧就係今日碎石嘅 Nico and 嘅耳環。今日配襯嘅手袋係 LV。今日想要嘅造型咧就係 casual 中帶啲自己嘅 style 啦，又唔會覺得係求其。咁呢一種咧不經意嘅精緻感咧，我覺得就係去朋友屋企最好嘅作客禮儀。去到星期三就係育園小朋友嘅幼稚園參觀日。今日個主要任務咧就係要去幼稚園睇下育園小朋友喺幼稚園入邊嘅生活啦，佢點樣同小朋友玩啦，咁佢點樣去學識規矩啦，點樣去自己咧收拾自己睇完嘅書啊，飲完個杯啊。雖然今日都係洋葱穿衣法，但係都好講技巧，選擇嗰個服飾係好緊要，因為咧今日會有室內啦，同埋有室外。喺室內咧，其實喺幼稚園入邊咧有地暖啦，暖氣十足。所以着得太熱嘅時候咧，係好容易出汗。咁但係當你去到出面戶外咧，又要同小朋友玩雪，咁又係一個極寒嘅天氣啦。咁你有汗，你好容易攝親。咁着得唔夠暖，又可能凍親。咁所以我今日選擇嘅服飾咧，係一定要帶有機能性啦，保暖得同時咧，又可以幫我排汗，又唔會焗住。我而家身上面着住嘅呢一件咧，係 Benda Under 嘅3合1機能外套。呢件衫真係好正，因為買一件衫咧有3種着法。喺室內好熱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單着入邊嗰層保暖內芯。佢呢一個保暖內芯咧，其實當其時我自己摸咧，我就覺得哇好薄啊！你會見到真係超級薄，但係咧一着上去咧好貼身，同埋即係一個感覺到係好暖。同埋即使佢只係一件打底啦，但係其實佢都有 detail 設計咯。咁呢個袖口咧，直情係多咗一層布去一個補強啦。咁當你要去拉個袖嘅時候咧，因為個打底內芯嚟噶嘛，咁你拉得多其實有機會會穿噶嘛。咁佢喺呢啲位咧加一層咁嘅布落去咧，咁你點樣拉咧就冇咁容易爛咯。咁佢單着就作為一件薄款嘅 cardigan 啦，去襯衫其實都好型咯。咁當去到戶外嘅時候咧，咁就可以加翻呢一層外套啦。咁呢件外套咧唔單止防風，仲係防水嘅。呢啲衫通常就係 just fit 啦，個膊位啊、夾位啊呢啲咧，咁我就好驚咧，就係會着得耐咧就係箍住啊，咁就好攰噶嘛，即使佢夠輕都。咁但係放心，呢件衫咧好彈力。我而家咁樣拉咧係 feel 到呢啲位咧彈力喺度。咁我下身今日咧就揀咗呢一條咧都係 Benda Under 嘅 Wrinkle Away 啦。咁當去到室外玩雪嘅時候咧，就一定要着呢啲機能褲噶啦。咁我而家咧其實就好中意買一啲抗皺嘅嘢啦，因為有時真係邊有咁多時間成日去燙衫啊，係咪？幼稚園嘅參觀日咧，好多時候就需要咧坐喺個地下啊，踎喺度咧同小朋友玩。咁呢啲抗皺嘅質地啦，咁即使係成日活動啦，咁條褲咧都依然係保持得好挺直啦。呢條褲咧係一條闊腳嘅設計嚟嘅，咁佢係一個直筒型啦。咁着咗呢條褲係唔需要再着打底褲噶啦。佢入邊咧係一層咧好保暖嘅裏布嚟嘅，摸入去咧仲有啲夾棉喺入邊咁嘅感覺啦。咁所以着呢條褲咧係好保暖，但係你着起嚟又唔會話令到你覺得好 chunky、好 bulky 嗰種感覺。咁所以呢條褲咧，你運動着又得啦，你平時愛嚟襯衫着又得，好似啲咁嘅天氣啦，去到雪地嘅時候咧着 very good。要再加多一件羽絨衫，呢件係 Benda Under 嘅 Cowl-Off 極寒羽絨。各位觀眾，呢件衫真係超級輕。我最近呢一件啦，咁同埋長版羽絨咧，係我着得最多嘅外套。
係採用咗咧高縫度嘅 Cowl-Loft 技術啦。咁喺新式呢啲體感咧負幾度啊嘅極寒嘅天氣咧，咁佢就可以幫我鎖住我嘅體溫啊。咁係真係我真正嘅抗寒戰衣嚟嘅。Banda Under 嘅羽絨衫真係超級輕啊，着住佢即使係長時間喺室外活動咧，都唔會覺得有負擔。因為今日就全套黑啦，咁就唔適合佩戴太多嘅飾品，咁但係都要有啲亮點噶嘛，咁所以今日咧就揀咗呢一個 Nickel and 嘅金屬嘅耳環啦。鞋咧今日就着呢一對雪地 boot 啦。咁袋方面今日就想解放雙手啦，咁就會用呢一個 Prada 嘅斜孭袋。好多媽咪去參觀日咧就會着得好正式啦，咁但係一齊玩起上嚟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好唔方便嘅。咁所以今日嘅造型咧係專門係 for 呢個高活動量啦、高溫差變化嘅設計嚟嘅。星期四咧就係超市買，咁通常星期四咧都係我嘅補給日。咁今日嘅穿搭主題只有一個，就係極度輕便。上身呢一件呢，就係 Banda Under 嘅搖粒半拉鏈保溫衣，質地係超級親膚軟綿綿，好舒服。我最中意就係佢呢一個半拉鏈嘅設計，拉埋之後咧又可以保護到個心口啦同個喉嚨呢一個位。下身咧我就着呢一條咧就係Uniqlo 嘅運動長褲，佢嘅特色咧就係超級厚。咁着咗佢呢一條咧入邊都唔使打底噶啦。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咧，好似我呢個位啦，盤骨超級闊啦。咁咧着咗佢之後咧呢啲位咧就睇起嚟個肚腩好似好大咁樣，係啦，即係呢啲位啊。今日咧成個造型咧就係充滿咗呢個運動嘅元素。咁呢條又係運動褲啦，咁上身呢條咧保溫衣咧都係好適合做運動嘅時着，佢都有一個通氣排汗嘅功能喺度嘅，感覺就係好運動休閒風。要俾自己一個 signal，我係一個好有活力嘅媽咪咧，絕對唔頹廢嘅。咁今日外套咧就係着呢一件 Banda Under 嘅 Cowl-Loft 羽絨外套。呢件羽絨外套當拉埋拉鏈嘅時候咧，咁就直情連頸咧都保護埋啦，咁啊唔使戴頸巾。咁當如果落雪嘅時候咧，就將佢拉埋啦，咁就可以當埋咧，連冷帽都唔使戴啦。今日就着呢一對 Banda Under 嘅雪地 boot。咁通常去超市搬搬抬抬嘅日子咧，我就好少化妝嘅，咁所以咧喺呢啲時候咧，我就會加一個特別武器，就係眼鏡啦。話咁快就去到星期五啦，今日嘅行程好充實。上晝咧我就約咗朋友去揀禮物，咁然之後咧就 join 埋另外一個生日嘅朋友咧，咁我哋3個咧就去食 lunch。星期五咧就係我最後嘅一套穿搭，今日咧就想挑戰一個中性啲嘅 urban tough 嘅造型。上身咧我就着咗呢一件係 Banda Under 嘅網球運動衣啦。呢件衫咧我有幾個位都好中意，咁其中一個就係呢一個企領嘅設計啦。呢個半拉鏈咧拉到最頂，見到佢成個領型係好貼個膊頭嘅型咧，你係見到係好流暢啦。我好中意呢個位啊！我而家咁樣睇咧，我都覺得好中意。衫腳咧佢有少少收腳嘅設計嘅，咁呢啲衫咧就真係遮肉神器啦，超級正。間呢一層咧，我就會加一件外套。咁而呢一件外套咧，我首先好中意嘅咧就係佢個顏色啦。佢係一個海軍藍嘅顏色嚟嘅，質地咧係一個 fleece 嘅質地嚟嘅。佢係一個企領嘅外套啦。咁同埋咧佢就冇拉鏈嘅，佢成件衫咧係一個拍鈕嘅設計嚟嘅。咁咧我好中意着佢咧，就只係將個領呢個拍鈕咧就扣埋。個前襟呢個位呢，個質地入邊呢，佢就有一種 contrast 嘅對比喺度啦。下身配搭嘅呢一條就係 GU 嘅高腰燈芯絨褲，呢一條呢係我舊年買嘅，咁但係就好中意啦，咁所以呢，今年都係依然繼續着住佢。我就會加多一件呢，呢一件呢就係一個韓國設計師嘅品牌嘅作品啦。咁今日主要就係行商場啦，咁就會比較少機會係喺室外嘅，不過咧就襯翻呢一對 New Balance 嘅波鞋。我配搭嘅 accessories 咧就係GU 嘅頸鏈啦，同埋 GU 嘅耳環。戒指方面咧就係一個係 Swarovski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日本嘅牌子啦，我唔記得咗咩名啦。咁呢一個就係 Tiffany。咁配搭呢個聖羅蘭嘅手袋。我今日嘅造型咧，其實就係想展示一種有自己嘅風格啦，咁有啲態度嘅 urban look。咁睇完呢5日嘅抗寒冬日穿搭，唔知大家最中意邊一套呢？新式生活踏入咗第6年啦，我自己嘅親身體驗就係冬天着衫唔應該只係單只係為咗抗寒。咁作為一個在家工作嘅全職媽咪，咁啊每日都要接送小朋友啊，穿梭喺超市啊，咁啊間唔時有自己嘅 me time，可以同自己嘅朋友出去吹下水啊，去下 cafe 啊，然之後 hea 下。
咁但係任何時候咧，我覺得保持最好心情嘅一種方法咧，就係時刻要令到自己係保持嗰個狀態喺度咯。其實同 Band Under 朝夏嘅合作咧，係今年係第3年啦。咁其實由當初對呢個牌子咧係一無所知啦，咁只係知道我嘅偶像周杰倫係一個代言人啦。但係到而家咧，我真係已經好中意呢個品牌，因為佢啲衫咧，我真係覺得超級好襯，超級好着，完全喺冬天幫我解決到咧，又既溫暖得嚟咧，但係又唔過分膨脹。如果你都想為你嘅衣櫃添置一啲既輕便啦又保溫嘅服飾，咁我有專屬嘅優惠送俾大家。咁全場冇門檻啦，就係你無論你買任何嘅商品咧，都有85折啊！咁啊記得用我嘅折扣優惠碼 YOSSI15。咁如果你想一次過入手幾件，咁當你任選3件咧，仲有8折嘅優惠。咁折扣優惠碼咧就係 YOSSI20。咁最近咧就係 Band Under 係全球配送嘅，無論你身處任何一個地方、任何一個國家都可以買到。咁我影片入邊穿着所有 Band Under 服飾嘅連結咧，我都會擺喺我嘅描述欄。咁大家有興趣就可以 click 入去慢慢睇下，揀下你自己嘅顏色，揀下你嘅 size 啦。希望我今日嘅呢條影片可以俾到你一啲冬日穿搭嘅靈感。咁就記得幫我 like 呢條影片，訂閱我嘅 channel。咁同埋記得喺留言區咧留言話俾我聽你最中意邊一套。多謝大家陪我過咗5日。咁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我嘅頻道係 YOSSI 媽媽日記，多謝你嘅收睇，拜拜。